咁我最近做睇咗啲咩咧？咁我因為大家經歷完過去嗰兩三個禮拜，大家開始有種憧憬或者有種幻想就話，今年美股唔掂，輪到港股咧就可以好好啦。咁我做咗一個就係一個由93年到而家嘅數據。去睇翻即係去到上年年尾啦，我用每一個季度去睇，即係一個中起碼中線少少，太短線唔參考啦。咁每一個季度去睇咧，原來喺116個季度裏面咧，美股有34個季度係跌嘅。咁但係最重要就係睇，喂，究竟34個季度美股跌嘅時候，有幾多次港股可以自己升咧？原來得7次。所以其實個直播好低嘅，稍微如果你長少少時間，唔係即係講緊三個月啦，唔係講三個禮拜啦嚇。咁 OK， 咁繼續睇啦。如果喺嗰七次咁叻仔嘅情況底下，究竟下一個季度港股可唔可以繼續升呢？原來得嗰三次嘅啫，係啦。咁但係最重要反而係後邊嘅原因，嗰三次點樣得嚟嘅呢？其實係要美股起碼企穩唔再跌，或者升。咁呢一個情況底下咧，嗰、那個港股先有得繼續升嘅。而且如果我睇翻短少少，喺嗰幾次裡面用按月去睇咧，原來港股係未試過連續兩個月係可以，如果美股跌而自己升嘅。咁所以其實呢件事想話俾大家聽就係話，如果你哋係想睇好港股，可能其中一個因素，都要睇下美股企定未先嘅，係啦，即係做一個我講中線啲嘅做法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自己會睇嘅就係，而家究竟你點樣睇美股？其實對於點樣去影響港股係重要嘅，因為其實頭先講嗰啲數據咧。我已經因為點解要咁強調由93年開始呢？因為其實如果由08年開始計咧，係未發生過自己咁叻，即未試過發生可以美股跌一季，港股升一季，做得出嘅全部係之前嘅事嚟㗎啦。咁所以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可以做，大家可以俾個少少參考大家啦。係啦，咁仲有一樣嘢，其實我自己最近呢段時間都不斷問翻自己嘅。OK， 呢段時間大家就話：喂，美股收水啦，比較英去收。香港或者中國股市調翻轉放水喎，咁理論上就應該做得好啦。咁但係點解如果係咁，點解 A 股會跌呢？我喺度反問自己呢個問題，我唔係好諗得通嘅。其實初時，跟住咧後屘就發覺，試下掃下啲究竟內地有冇啲咩官員講過下啲嘢啦。其實係大家對於個放水預期好似有少少改變。係啦，即係因為其實某啲言論係講緊要睇究竟而家最近呢啲放水嘅動作，除咗話幫你過個資金鏈嗰個季節性效應，因為農曆新年。第二樣嘢係佢哋要睇，喂，究竟佢哋而家放緊呢啲水落唔落到實體先？唔得嘅話咧，佢哋就做過第二個方法。咁所以可能喺呢一個嘅情景底下咧，就令到其實 A 股都有殺股值嘅問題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就變咗。變咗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其實我哋自己過去大概呢一個禮拜，其實講真啦，你見到個市升有時係都會問下自己，就話呢個我哋自己會即刻 review 啊，有冇啲咩基本面嘅因素係令到我哋睇漏咗咧，或者應該要即刻轉身去做嘢咧？咁但係發覺原來睇完幾樣嘢之後，發覺都係暫時繼續維持翻農曆新年之後先再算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暫時啦，對港股啊嗰個睇法係會咁樣。